中山市中心精裝現樓單位最細84平方，做到4房2廳1衛，總價79萬，首期12萬左右，月供講緊2、3千蚊就可以上車啦。今個月買，下個月就可以入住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Jolin。今日咧，我哋又嚟翻中山西區嚟睇翻呢一個美林假日嘅一個精裝現樓樓盤啦。可能之前有好多街坊咧，其實係唔知道，原來西區咧仲有一個咁樣嘅樓盤。除咗我哋嘅中旅彩虹、幸福匯、華潤人行、公園世紀呢一啲比較高端品牌，而且單價比較高嘅住宅小區咧，我哋呢一度講緊係9字頭嘅單價就可以買到噶啦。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亦都係有非常之成熟嘅一啲配套同埋交通啦，包括我哋嘅小區嘅話咧，入住率都係比較高嘅。因為我哋呢一個樓盤咧，其實本地人去購買嘅話咧，都係比較多噶。首先大家都係見到啦，佢呢一個性價比單價咧就唔係好高嘅，同埋就係佢喺我哋嘅隔離咧，有翻我哋本地人嘅家庭非常之需要嘅呢一個學位啦。所以咧，如果係有街坊想揾啲細單位啦，總價又唔高噶啦，又或者都會睇翻佢後期嘅一個保值能力嘅話咧，其實都可以過嚟呢一度睇睇嘅。因為總價又唔係話好高，而且佢嘅實用率嘅話咧，可以話非常之多噶，去到100%。我哋84方咧做到2+2，因為佢送咗2個空間俾到你去使用嘅。咁如果你係出租嘅話咧，亦都係有比較唔錯嘅一個租金收益嘅，同埋就係我哋嘅學位加持啦。咁佢亦都會係影響我哋後期嘅一個保值嘅能力嘅。好啦，咁講翻我哋小區嘅一個配套嘅話咧，佢係近住我哋嘅一個中山北站嘅輕軌站嘅，大概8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坐呢一個輕軌，半個鐘頭時間去到我哋嘅廣州、深圳或者係珠海嘅，非常之便捷，輕輕鬆鬆就可以實現呢一個粵港澳嘅大灣區生活啦。咁講緊我哋嘅一啲商業配套嘅話咧，我哋自己小區嘅樓下咧都係有非常之豐富嘅一啲底商同埋呢一啲食肆店鋪仔嘅，包括我哋周圍嘅一個樓盤嘅話咧，大家亦都係可以見到啦，前邊啲入住咧全部都係住滿晒人噶啦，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喺呢一個價錢買喺西區會唔會係空城？點話咧，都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市中心位置啦，係咪？咁如果係話要去翻石岐東區嘅話咧，都係講緊10零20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好啦，咁再講翻我哋呢一個小區自己本身嘅一個園林社區嘅話咧，大家亦都係見到我哋後邊咧係做咗一個好似咁樣嘅咩木江森林啦，就係一個大草坪，我哋自己嘅一個濕地公園啦，可以俾到我哋業主去享用嘅。同埋我哋後邊咧亦都有翻一個兒童嘅遊樂場所啦，咁我哋住喺呢一邊咧就會比較多呢一啲家庭啊，一家3口有小朋友嘅話咧，就有地方可以去玩啦。包括呢度仲有我哋長者運動嘅地方啦，係啦。咁我哋呢一個美林假日嘅樓盤咧，就係用翻自己嘅一個物業公司嘅2蚊半，可以話係非常之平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啦。其他嘅樓盤都要去到3蚊左右啦。咁可能大家就會講到咁平嘅話，會唔會物業公司就嗰個服務水平就會打折啊？咁呢個咧其實都唔需要擔心。美林假日佢喺呢個位置咧，唔係話淨係做咗呢一個樓盤嘅，好似我哋附近嘅一個美林春天嘅話咧，佢都係已經有一個成熟嘅品牌喺度噶啦，係啦。咁大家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呢一個園林社區嘅話咧，其實亦都係做到方方正正啦，亦都係好企理嘅。好似呢一啲花草樹木，包括我哋後邊可以睇下，已經係有一個園藝工人咧喺度修剪緊啲花花草草嘅。咁我哋美林假日呢一期嘅話咧，總共就係7棟樓嘅2字排開，咁中間嘅話咧就係做咗我哋嘅一個園林嘅景觀啦，亦都係非常之有呢一個嶺南風情嘅，咁就可以保持到我哋兩邊嘅樓宇之間嘅一個開闊嘅視野啦。咁喺露台望翻出去嘅話咧，亦都係十分之舒適嘅。咁我哋而家主要在售嘅話咧，就係我哋後邊嘅呢一個5、6、7棟啦。咁5棟嘅位置嘅話咧，就喺我哋小區門口嘅正門口最邊位啦。咁佢係比較黐近我哋一個輕軌嘅軌道嘅，可能稍微就會有啲嘈，但係佢到咗夜晚嘅9點鐘之後咧，就係會停運就冇車噶啦。所以日頭咧係會有啲嘈嘅。嗰一棟咧就係講緊係9300左右嘅一個均價，而家嘅話其實都係已經賣晒，好多人住緊噶啦。咁我哋嘅6棟嘅話咧就係全新嘅一棟，係嚟緊會加推出嚟嘅。咁價錢咧會稍微係貴啲，大概係1萬蚊出頭嘅。所以而家主要在售嘅就係我哋嘅7棟。
咁佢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區裏邊比較入嘅一個位置啦，同埋後邊咧係一個無遮擋嘅一個視野景觀嚟嘅。等等咧，我哋上去咧，同街坊去睇一睇我哋後邊嘅一個視野景觀咧，係非常之開揚舒適嘅。天氣好嘅時候咧，晚晚都可以睇到晚霞噶啦。係啦，咁我哋七棟呢一邊嘅價錢咧，稍為就係有翻啲性價比嘅。佢個位置咧就距離我哋嘅輕軌咧係稍為遠咗啲，個聲咧就冇咁嘈。咁呢一邊賣緊嘅均價咧就係大概係9500蚊左右嘅，包括我哋而家準備清晒呢一個最細嘅單位84方嘅2+2房咧，實用率係去到100%嘅超級舒適嘅一個大廳啦。價咧淨係需要79萬，首期12萬，月供咧都係講緊2-3千蚊就可以搞掂噶啦。今個月買，下個月就可以收樓入住噶啦。如果係有興趣嘅街坊咧，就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上去實地樣板間睇一睇，同埋就係大家一定要記得訂閱翻我哋嘅頻道，俾個 like 或者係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一齊去觀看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呢一個7棟嘅2樓啦，同大家睇翻我哋84方、89方同埋呢個100方嘅單位嘅，因為我哋84嘅樣板間都已經係賣咗噶啦。咁我哋就首先嚟睇翻呢一個7棟2樓嘅89方啦，因為89同84方嘅話咧，其實個戶型嘅格局咧係一模一樣嘅，都係2+2房嘅，送嘅地方亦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呢一棟咧就係2梯6伙嘅，可以見到我哋嘅一個電梯間嘅話咧，空間亦都係非常之闊綽嘅，同埋採光亦都係有嘅。咁呢兩邊咧就係我哋89方嘅呢一個2+2房2廳1衛啦。咁我哋可以行入嚟睇一睇嘅。咁啊，雖然話係80幾方啦，但係你見唔見到我哋嘅呢一個走廊嘅深度啊，其實都係非常之深㗎，好似去到嗰啲好大單位咁樣。咁呢一邊咧，你一入嚟首先就會係見到一個開發商贈送咗非常之大空間嘅一個房間喺度啦。咁呢一度咧，你就可以用嚟改造翻好似咁樣嘅一個房間，又或者係麻雀房啊、多功能嘅辦公室啊，都係 OK 嘅。咁我哋呢一度咧都係一個帶埋裝修嘅一個家樓標準啦。咁所以牆體呢啲啊、地磚啊都係做好晒嘅。咁行到嚟呢一度咧，喺呢個側邊咧會有預留翻一個鞋櫃嘅位置嘅。咁所以係啦，呢個位都好長嘅。咁你好似佢咁樣做翻成牆嘅鞋櫃嘅話咧，都可以擺到好多對鞋啦。咁然之後我哋再入翻嚟，哇！呢個係89平嘅2房嘅一個餐客廳一睇，但係其實個空間感覺上咧係非常之闊綽嘅。咁我哋呢一個開間嘅話咧，都係差唔多3.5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啦。咁亦都係可以擺到一個3.2米嘅梳化，同埋呢一個距離睇翻我哋75寸左右嘅電視機嘅話咧，亦都係冇問題嘅。係啦，而且好似佢咁樣嘅擺設咧，都會感覺到非常之溫馨啦。然之後嚟到就係我哋第二個贈送嘅地方啦，就係我哋嘅一個露台。嗱，首先我哋先睇翻呢一個我哋睇景觀嘅露台先嚇。咁我哋7棟嘅一個89方咧，就係屬於一個西南向嘅。咁前邊咧就係睇翻我哋嘅一個一覽無遺嘅吊蝦牆啦。咁係冇咩遮擋嘅，係啦。如果有啲街坊驚有蚊嘅話咧，亦都可以選擇翻我哋稍微高少少嘅樓層，咁就可能冇咁多蚊蟲嘅滋擾啦。而且呢一邊有時睇翻個落日啊都好靚㗎。然後再嚟睇翻我哋呢一個空間咧，就係我哋露台送翻出嚟嘅一個四四正正嘅一個空間嚟嘅。咁開發商交標嘅時候咧，佢呢一個玻璃門嘅話咧，其實佢都係做好俾你，即係做咗呢一個露台嘅一個隔斷，所以咧你呢一個空間咧係可以用嚟做翻一個陽光房啦，又或者你飲茶啊嗰啲都 OK 嘅，所以呢個空間咧佢嘅實用性都好高嘅，係啦。咁我哋呢一邊嘅實用率真係去到100%超高嘅實用率。然後再嚟睇翻我哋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佢嘅一個闊度都係夠嘅，你可以喺邊邊咧做翻一個餐邊櫃，然之後擺翻一張4到6人嘅餐台咧，都係冇問題嘅。對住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 L 型嘅廚房啦，咁亦都係有一個3件套嘅膠標俾到你嘅，好似呢啲抽油煙機同埋呢個消毒碗櫃嘅話咧，都係有嘅。咁邊邊咧會做翻一個單門嘅雪櫃位置啦，同埋膠標有翻一個趟門嘅，係啦。咁如果係中意 open kitchen 嘅話咧，亦都可以唔要呢個門。嚟到我哋邊邊呢一度咧，就係我哋贈送嘅一個生活露台啦。咁佢就係計一半嘅面積嘅，另外一半就係送俾你嘅。睇翻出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園林嘅一個綠化咁樣嘅，其實都係比較舒服噶啦，係啦。可以見到我哋前邊啲樓宇嘅話咧，其實都已經係收晒樓住滿晒人噶啦。咁呢一邊嘅入住率其實都可以話係非常之高噶啦。係啦，如果你覺得呢個廚房細咧，你亦都可以將呢一個生活露台推翻出去打通佢嘅，係啦，咁你就可以
有個超大嘅廚房，然之後煮好多嘅靚嘢食啦。咁呢邊咧就嚟到我哋嘅2個休息區同埋1個洗手間啦。咁我哋首先嚟睇翻呢一個咧，就可以係用嚟做我哋嘅一個 BB 房啦。其實都好大噶啦，因為佢本身咧亦都係有一個飄窗位咧，都已經係駁晒咁膠標咧，呢成個空間係好開闊嘅，而且呢個採光面咧亦都係非常之光猛嘅。擺翻我哋嘅5尺床啦，都可以做得到衣櫃噶啦，係啦。咁然後再嚟睇翻我哋隔離嘅呢一個洗手間啦。雖然話佢係2房細單位啦，但係我哋呢個洗手間都好大嘅喎。你睇下我哋呢個企缸呢個長度，我2隻手應該咁樣計係咪應該有米？應該都有1.7米啩。係啊，其實都好開闊啦。再嚟睇我哋最後嘅一個房間啦，咁呢邊咧就都可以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其實兩邊邊邊做主人房都 OK 嘅，因為呢2間房個空間咧係差唔多一樣大嘅。咁床你都係咁樣擺啦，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84方同埋89方嘅一個戶型格局，2+2房。另外2個房間咧，就係我哋一入門口隔離嗰間房，同埋我哋露台贈送咗一半嘅嗰個陽光房啦，所以都相當於係2+2房嚟㗎啦。咁呢一邊嘅實用面積嘅話咧，真係去到100%嘅。咁如果有街坊中意呢一種地段同埋呢一種單位嘅話咧，亦都可以直接 WhatsApp 翻租呢，獲取呢一個詳細嘅資料，又或者預約一個時間過嚟實地睇樓嘅。咁好啦，我哋而家去睇翻隔離嗰隻單位啦。我哋而家去睇翻隔離嘅呢一隻咧，就係100方嘅3+1房嘅。咁我哋2梯6伙啊嘛，咁100方嘅2隻單位咧就喺呢一邊嘅，係啦。同埋呢一邊咧後邊大家可以睇一睇，就係我哋其他嘅業主單位已經係收咗樓入住咁噶啦。所以點解我哋而家要再售嘅都係呢一個84、89方同埋呢一個100方，主要嘅話咧都係呢3隻積數，因為佢嘅一個性價比其實已經係去到好高噶啦。咁嚟到呢一個位置咧，可以見到我哋係2個100方共用呢一個公共嘅開間啦。咁邊邊咧亦都係會有翻一個天井，保持我哋一個採光嘅問題嘅。好啦，咁睇翻我哋呢一個100方咧，同樣都係有非常之多贈送嘅地方，佢係做到3+1房嘅。咁入嚟嘅話咧，係啦，呢個門咧就係我哋嘅膠標嚟嘅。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贈送咗一個比較市正嘅空間啦。咁亦都係可以用嚟做一間房嘅。你加埋一個趟門咧，就有呢個私隱性啦。咁入翻嚟嘅話咧，同樣都係一個比較深嘅走廊啦。邊邊亦都係做咗一個預留位俾你做翻鞋櫃嘅。咁我哋呢一個客廳一睇嘅客廳嘅開間嘅話咧，都有差唔多係3.6米左右嘅。然之後出邊對住我哋嘅一個露台啦。咁呢一個露台咧就冇頭先89方送得咁多啦，但係佢其實都係夠用噶啦。咁呢一個露台咧就係睇住我哋東南嘅朝向嚟嘅，所以都係一個比較唔錯嘅朝向啦。咁如果係中意呢個空間再大啲嘅話咧，亦都可以將呢一個廳推翻出去做翻個風窗嘅。係啦，咁嚟翻呢邊咧睇下我哋嘅餐廳位置啦，你都同樣可以喺呢個為早餐邊櫃，然之後擺到一張4至6人嘅餐台嘅，然後嚟到我哋一個 L 型嘅廚房啦，係啊，其實都係差唔多大細嘅。咁邊邊亦都係有預留位俾你做一個單門嘅冰箱啦，然後隔離都有翻一個生活露台嘅。咁呢一個生活露台咧就稍微係細咗少少嘅，但係亦都係可以擺到洗衣機同埋呢一個晾衫嘅地方噶啦，係啦，就唔需要話去到我哋嘅主露台晾衫咁肉酸啦，係啦，咁然之後。嚟緊再嚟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呢邊就係嚟到我哋3個房間帶埋2個洗手間嘅。咁首先咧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啦。咁而家所見到嘅亦都係一個加樓標準嚟㗎啦，企缸嘅趟門同埋呢啲都係咁樣交付俾你㗎啦，空間都好大。咁嚟翻我哋一個最細嘅兒童房啦，咁佢亦都係屬於一個半贈送嘅面積嚟嘅，空間亦都係足夠大㗎啦。咁擺翻一張5尺床嘅話咧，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呢邊就嚟翻我哋嘅一個客房啦，咁客房嘅呢個位咧就有啲係好似我哋嘅飄窗位置啦，你可以好似佢咁樣做翻一個書台或者係一個化妝台，咁坐喺呢個位置化妝嘅話咧，嗰個光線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係啦。咁呢一張床咧就大概係5尺左右，亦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所以呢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闊綽嘅。最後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咧，就係帶咗一個套廁喺度嘅，咁呢一個套廁嘅話咧，同我哋公共洗手間都差唔多係一樣大噶啦，所以就唔會話主人房嘅洗手間會細啲。然後嚟到我哋主人房休息嘅空間咧，亦都可以擺到一張8尺床啦。咁邊邊亦都預留咗成牆嘅地方，可以俾你做到呢一個衣櫃嘅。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100方嘅3+1房單位啦。咁實用率嘅話咧，亦都可以話係非常之高啦，去到100%。如果係有街坊中意呢一啲地段同埋呢一種單位嘅話咧，都可以直接 WhatsApp 翻租了解呢一個詳細嘅資料，亦都可以預約翻一個時間過嚟實地呢一度睇樓。咁我哋現時做緊
緊嘅最優惠嘅價錢咧，就係 total 79萬，可以人揀我哋84平方2+2房嘅人揀樓層，精裝現樓即買即收樓。你今個月買，下個月就可以入住噶啦。所以我哋呢一邊配套成熟，交通又方便，咁就希望有興趣嘅街坊嗱嗱聲過嚟呢一度揀單位啦。大家覺得呢一條影片對你有幫助嘅話咧，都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一齊去觀看嘅。咁我哋亦都會更新翻啲唔同嘅影片俾大家去參考嘅。好啦，今日嘅介紹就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